SSC 裏面有一半嘅評議員就係球，有一半就係屬會，另外剩低嗰啲就 podcast 同埋 part one。Exco 有一半票嘅，你仲唔好計埋3個 podcast 都係 part Exco，part one 又係 part Exco。你仲講話呢個 SSC 係一個純粹立法機關，擺明就係三權合一啦。陳同學，你真係唔好再喺度呃你嘅選民好唔好啊？好啊，咁我首先回應翻之前尹同學話，即係話陳同學同埋即係或者同埋我啦，而家都係呢個 SSS 嘅 counselor 咁樣啦。咁其實會唔會有利益衝突咧？咁呢樣嘢咧，我可以同時回應埋之前話嗰個關於四權分立嗰個問題嘅，即係兩個問題可以一併回答。咁因為其實我哋係有一個建議係話去點樣如何落實呢個最終評議會學生會評議會嘅全面普選咧？我哋就係建議係由各個10個呢個院會嘅普選名議員係派上去，以一個比例制嘅方式派上去，然之後就去作為呢個代表晒所有嘅同學。咁樣咁如果係我哋係咁樣嘅 proposal 嘅話，咁我唔見得出喺，因為我哋係朝住呢個目標進發，所以我亦都見唔到話，因為我哋普選名義係作為一個三蛇嗰個普選名義係會有咩利益衝突。第二，你頭先徐同學係假設咗呢個三權冇分到啦喺呢個三蛇權，咁但係其實你要睇翻呢個三蛇憲章咧，呢個普選三者普選名議員係冇行政權，但係你企喺一個有行政權嘅機關裏面喎，你係分咗行政權喎，你唔好喺度，即係你點講啊？你 con 點寫到你坐嗰個機關就有行政權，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就分長期啊。OK，其一，其二，你講啱啱啦，中大啱啱今年就已經想收張過咗去。中大而家每個縣出8個人 ，exactly 就係喺自己嗰個間嗰度舉啲代表上去，而家都要加普選位，咁即係話係唔係講你講嗰套其實都仲未夠普選咧？嗱，我諗呢個你見大家個答案啦，對面。我覺得佢好煩啊！我覺得咁我回應翻徐同學啦。咁我哋當然知道，我哋係有諗過話點樣係，如果最理想會係點樣咧？係咪全港大同學都一齊譬如有20個位，全部都係全個港大同學一齊選嘅咁樣？咁我哋認同呢個理想上面可能係會達到你所講嘅理想，但係個問題係你實行方面根本係完全係好難做得到呢樣嘢嘅。同學有一樣要分區直選嘅，分區直選咧就同分區選下面啲 podcast 推上去係兩件事，係啦，唔該。